係想問下你嗰度嗰隻白蛋白啊，有冇庫存啊？白蛋白前幾日咧，佢係冇庫存嘅。你而家想要白蛋白係咪？係啊。友仔有冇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有人食過嘅話俾我知下。凡係直播間有人買過白蛋白嘅，試過嘅，一日到黑特別轉貴嘅，擤鼻涕擤到嘿嘿聲嘅，同埋咧咳咳鉗鉗嘅，一年到晚嘅，話俾我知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我哋嘅白蛋白有冇庫存？嗱，你彈咗槍嘅，因為嗰日咧我聽阿幸如話你問過，佢話冇庫存嘅，你問下佢。有冇人買過？有47份啊！有47份，係有47份嘅庫存啊！咁如果你話我需要你話乜嘢啊，阿姐姐？我前幾晚咧去幸如嗰度咧，佢就話冇庫存咯，然之後我就想問下你呢度有冇？就係因為之前咧，我見你話咧，佢對個鼻炎好啊嘛，好，然之後係啊，然之後我就買咗俾個女士啊，但係佢飲咗即係結果真係好好喎，好好嘅真係好好。係啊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嚟，你信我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嚟。成日咧就捽個鼻啊，咁樣捽個鼻，我見到佢，我真係成日都會打哇聲佢，然之後我就買咗呢個俾佢飲。嗱，你睇睇我哋嘅廠家小客服啦，佢係咁樣嘅，佢能夠咧達到咧，如果我哋做咗乜嘢手乜嘢熟乜嘢嘅，同埋咧放乜嘢化乜嘢啊，我哋有啲人咧大乜嘢病啊嘛，咁特別係咧我哋感啊，同埋咧流啊咁乜嘢啊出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咧都可以飲呢個白蛋白嘅。如果犀利嘅一日飲2支，如果唔犀利嘅一日飲1支，飲咗幾長時間先至有效啊？你可以飲乜嘢嚇？飲一兩份你就知㗎啦，350蚊你可以買下試下。嗱，呢個梁梅姐姐咧，佢唔係第一次買㗎啦，你可以問下佢嘅。因為我哋剩翻43份嘅啫喎，而家剩翻41份。我要拍啲先啦，因為我之前咧，我買咗俾我女飲咗之後咧，佢係有效果。真係有，你可以問下梁梅姐姐。梁梅姐姐，你講下。係啊，呢白蛋白幾好嘅，一般飲早上飲好啲咯，飲2份都效果幾好嘅。阿梁梅姐姐，你飲咗幾多份啊？我哋呢個白蛋白。我啊，可能飲咗6、7份都唔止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唔係膠原蛋白，呢個係白蛋白，唔係拍4發6。你買2份350蚊，你買1份184蚊，就慳咗15蚊。呢個優惠咧已經係頂優惠嚟㗎啦。就媽個個都調我媽都飲咗，我俾1份俾我媽啊。你聽完阿梁梅講先啦，小潘，你話乜嘢啊？阿梁梅。我話就媽，我都係介紹咗顧客啊，就媽我幫人哋拍嘅，早幾日咧就上次我姑仔，舊年我幫姑仔拍咗，嗰日又叫我幫佢拍嘛。你可以安心飲，因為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3歲以上咧就可以飲噶啦，3歲到100歲，3歲到150歲，只要你仲有命生嘅，你都可以飲，係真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飲幾好，我之前啊，我咁大個人咧都發燒，後尾自從飲咗之後都唔怕發燒。因為佢可以增強我哋嘅免乜啊、疫乜嘢啊，你睇下我哋嘅廠家小客服就知道啦。而且咧，我哋係用小分子吸收嘅喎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佢瞬間咧佢就會吸收噶啦。阿梁仔，你介紹一下，梁梅姐，多謝晒你嚇。同埋咧，因為我哋平時咧，我哋白蛋白我哋有好多嘅，包括我哋可以沖啊，或者乜嘢其他嘅白蛋白。但係白蛋白嘅話咧，如果佢要吸收嘅話咧，即係我哋人體要吸收咧，只有2胎3胎可以吸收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小分子胎，佢係唔需要消耗我哋嘅能量，係唔需要㗎，你直接飲咗啊！你直接飲咗咧，佢就可以吸㗎啦，可以吸收㗎啦。所以我就話俾你知，佢非常之好。而家好多啲人咧個肺仔有問題嘅，特別係點樣咧？特別係咧，我哋疫情過咗之後咧，我哋有好多人咧結成一塊塊嘅玻璃性乜嘢啊？有冇人聽過啊？同埋咧，你照好多人啊，因為佢打咗嗰啲疫乜嘢啊？係冇錯。然之後好多人，然之後咧特別容易咧嗰個免疫力低，然之後特別容易咧就感啦，同埋毛啦。咁我哋好多人咧就會試，我唔使講得有啲誇張㗎。你飲350蚊你就知道㗎。冇錯。特別係我呢啲過敏性嘅，我講咩嘢？你可以呢個上邊嘅姐姐，你話你個女定係邊個試過啊？呢個小潘。我女試過，因為佢成日縮鼻啊嘛。因為我哋呢邊咧就係個鼻炎咧就係通病嚟㗎，已經係。點解啊？我哋呢邊係靠緊茂名嗰啲咩啊？你海邊定係點樣啊？係啊。嗱，所以我就話俾你知，而家剩翻21份咋。如果你話我需要我哋嘅白蛋白嘅，我哋想要個白蛋白嘅，我哋想試下嘅，因為我都好耐冇乜嘢啦。買阿膠冇打粉機送嗎？小丸之前有。如果你買咗嘅，你應該收到㗎啦。剩翻18份啊！我哋嘅膠原蛋白啊，我哋嘅白蛋白剩翻18份啊。有需要嘅朋友仔咧，我建議你點買咧？買2份。我想買幾盒俾我媽啊，因為咧之前咧我買咗俾我女飲啊嘛，我就俾咗1份俾我媽，因為佢前一排咧，佢嗰時候咧佢就陽咗，然之後可能10歲人啦，個身體就恢復比較差啲啦。阿梁仔，你叫人覆下呢個一生平安，佢冇收到啊！我唔需要叫人做戲嘅呢個朋友，你哋有人買過嘅都可以連上嚟噶，我冇咩必要話我吹水啊！膠原白蛋白飲過嘅打個1，白蛋白飲過嘅打個1，我唔係呃你。我媽前排成日咳到佢咩咁，我俾1份俾佢飲，佢都話咗好咗好多。你等下唔好出聲，佢話點解買2份顯示368蚊嘅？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覆人哋啊？350啊，係350蚊嘅，點會咧？你入去裏邊咧，佢有2個選項嘅，佢有一個350嗰個選項咧就係2份嘅，你唔好喺嗰個184，即係你唔好3盒嗰度選2。有效果啊！做咩冇效果啊？你飲2份你就知道好明顯噶啦，特別係你感冒之後，你一直飲啊！你哋可以自己連上嚟上咪噶啦，呢個天龍話咁有效，唔使去醫乜嘢院啦。我都話啦，每個人嘅免疫力都唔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話我想試下嘅，你咪試咯。咁醫某院啊，佢都開一啲增強你免乜嘢嘅啫，同埋臨時幫你調即係降低呢個辛苦感覺嘅啫，啱唔啱先？